歡迎收睇我們這一班，我係正軍哥哥。我相信好多小朋友咧都會發現自己身邊嘅朋友仔啦，或者自己咧都會有一個扁平足或者高弓足嘅問題啊。我相信咧其實正軍哥哥自己都係有扁平足嘅曾經，不過經過物理治療之後咧就冇啦。咁但係究竟扁平足同高弓足究竟係一個咩問題咧？今日就請嚟註冊物理治療師 Anson 姐姐同大家講下㗎。Anson 姐姐你好。你好，哥哥。咁嗱，我細個都有扁平足啦。不過我同小朋友講，其實扁平足，除我知有扁平足啦，有啲仲叫高弓足啦。咁呢兩個係咩問題嚟嘅咧？嗱，咁一般我哋而家可以攞個 model 去睇睇啦，好嘛？嗱，因為講緊咧呢個咧就係嗰個腳掌嘅位置。咁通常咧講緊扁平足同埋高足弓咧，講緊嘢都係內側嗰個打動呢一個腳弓。咁如果講緊啦，我哋高足弓咧就係講緊佢內側嗰個腳弓咧係過高。咁即係換言之咧，我哋講緊，譬如我哋有陣時有啲小測試咧，教家長啊或者小朋友去做嘅，譬如佢整濕咗自己個腳板，跟住踩落一個印水嘅地方，咁你咧就會留意到咧，小朋友咧嗰個腳，如果佢係高足弓嘅情況咧，佢會大部分可能講緊中間嗰個腳嗰個足印嘅位置咧，可能講緊佢着咗成2/3咧係唔見咗嘅。着個2/3唔見咗。係啦，即係講緊咧，佢嗰個腳弓個位置咧係升咗上去嘅，係啦。咁但係如果講緊佢係扁平足嘅話咧，咁即係講緊呢個內側呢個足弓咧係下塌咗。咁下塌咗嘅時候咧，如果佢下塌情況嚴重咧，甚至我哋有陣時譬如攞個水印咗個腳板底，然之後印落嗰個印水紙嗰度咧，佢會望到咧，哇！直情成隻腳板好清楚望到嘅，或者直情你望到晒成個腳板嗰個印嘅，咁就證明有機會佢係有呢個扁平足嘅情況啦。咁扁平足咧係可以點醫啦？我想問。嗱，如果講緊一般扁平足咧，首先講嘅其實點解佢會有呢個扁平足先啦？當然啦，亦都有機會係先天出生就已經有啦。但係另一個可能性咧，就係佢細個嘅時候有陣時佢着鞋嘅習慣唔好啦，又或者佢休息嘅時間唔足夠啦。着鞋都關事嘅咩？係啊，如果佢細個嘅時候譬如以前嗰一輩嘅人好中意着白飯魚嘅。係啦，咁白飯魚咧講緊咧，佢嗰個鞋裏邊嗰個底層啊，係好平、好薄，亦都冇完全冇任何嘅避震嘅功能嘅。咁所以就變咗咧，如果小朋友好多時候喺啲石屎地啊、欠彈性嘅地方度跑步啊或者做運動嘅時候咧，慢慢就會形成咗佢嗰個腳掌嗰度咧完全冇支撐，咁就變咗咧佢慢慢越踩越重嘅時候咧，就形成咗嗰個內側嗰個足弓咧就會慢慢下塌啦。尤其是如果小朋友佢運動得過多啦，又或者佢個體重即係比較增加得快啦，咁嗰個咧亦都形成咗佢嗰個足弓咧下塌嘅機會，亦都會比一般嘅人高咯。咁如果真係不幸有扁平足，咁點算咧？嗱，如果扁平足咧講緊我哋可以用足部治療師啊，又或者物理治療師去幫佢評估咗，究竟睇下佢嗰個扁平足嗰個情況係差到咩程度。咁如果佢係真係輕微嘅啫，咁我哋可以教佢哋做翻一啲簡單嘅運動啦，例如我哋咧會建議佢用呢啲嘅運動嘅滾筒啦，可以喺佢個腳弓嘅位置。咁樣做一個恆常嘅運動嚇，講緊咧佢係去站立嘅時候壓翻落去個滾筒嗰度，咁就慢慢咧形成咗咧，令到佢嗰個腳弓嗰個弧度增加翻，咁佢就會多翻嗰個腳弓嗰個弧度喺度，咁樣變咗佢慢慢就會減低咗佢嗰個腳容易疲倦啊或者容易攰嘅情況。係呢個就係扁平足。咁我想問啊，咁高弓足有咩原因嘅咧？啱扁平足就係做太多運動啦。係。高弓足會唔會就係因為唔做運動咧？嗱，一般嚟講嗱，或者咁講啦，扁平足同埋高弓足咧，扁平足佔小朋友嘅發生嘅機會咧係比較多啲嘅，係啦，因為好多外來因素會影響。而家我都曾經都係扁平足嘅。係啦，但係如果講緊高足弓咧，一般咧都真係好多時候佢天生就已經有，或者慢慢去長大嘅時候咧，喺一啲唔知嘅因素裏邊咧形成咗嘅。嚇，咁呢個高足弓咧出現嘅問題就係佢會好多時候係唔穩陣，因為講緊咧佢喺嗰個腳弓嘅位置咧，佢凌空咗好多，佢嗰個內側嗰個足弓。換言之就係佢隻腳板佔地嘅位置好少，即係佢大部分時間成日都好似隻腳凌空咗咁樣行路。咁呢啲小朋友咧，好多時候其實家長都可以留意，會發覺，咦，點解我細路仔成日行下又會喺度自己跌嘅咧？或者成日左腳企右腳啊，容易跌倒啊？咁其實就有機會佢有高足弓嘅情況出現，係啦。
咁但係有一個高足弓嘅情況，又可以點醫治咧？嗱，一般高足弓咧就真係要揾註冊嘅物理治療師啦，去做一啲步理嘅評估，去教翻佢點樣行路，行得正確。另外咧就要另外小朋友譬如着鞋嘅時候，我話盡量避免小朋友有陣時唔好話貪方便，着一啲淨係就咁穿落去嘅鞋，要着一啲綁帶嘅鞋會比較好啲。或者建議家長有陣時，如果小朋友有高足弓嘅情況啦，亦都會俾一啲佢吸震嘅鞋墊，又或者咁講，吸震嘅鞋墊同埋平時普通鞋墊有乜分別咧？如果扁平足咧，我哋會建議佢個鞋墊咧係要有個腳弓嗰個位置。因為我記得我細個嘅時候就係着扁平足嗰鞋墊，就係攝喺鞋入邊啦，係啦跟住就有嚿嘢突出嚟，就搞到我好唔舒服。係啦，因為佢要揞翻出佢嗰個內側個腳弓。咁但係如果高足弓咧，就係因為你個高足弓多得滯啊嘛，咁變咗咧有陣時佢怕你唔受震，或者唔識得避震，或者唔穩定，咁變咗咧一般咧，如果高足弓嗰啲鞋墊咧都會係好似啫喱狀啊、直膠嗰啲嘅，咁就俾你避震嘅能力會好啲，同埋綁緊啲嘅鞋帶，唔好俾隻腳浮起咁多，咁佢就會固定啲啦。咁就綁緊啲鞋帶。OK， 好啦，咁今日咧就唔該晒 Eason 姐姐咧就教呢個扁平足同高弓足啦。咁今日唔該晒 Eason 姐姐。好。